大家好啊，好開心今日咧同大家一齊開箱《我和我的身體》嘅呢一本互動立體翻書。今次咧係會有Kidsread 啦，會做咗一個咧 I Read Buzz 嘅單元情景故事貼紙，即係好似我哋細個咧會開收音機聽嘅廣播劇劇場版咁樣。咁有好得意嘅 I Read Buzz 啦，咁呢個碗紅咧就好似一個咧我哋之前成日聽咧嗰啲My First Discovery 啊，或者其他嘅書籍咧，咪有個魔鏡嘅。今次咧就係 I Read Buzz，I Read 咧呢一個嘅碗紅，我坐呢個巴士帶大家進入呢個咧身體咁樣喎，有啲似咧 Magic School Bus 嘅概念咁樣嘅。咁最緊要就係咩啊？我哋會有第一次做嘅廣東話劇場，同埋咧成本書咧，我和我的身體咧都會有廣東話點讀嘅喎，即係每一個地方都會有嘅。咁呢本書係中文書啦，咁就會有廣東話同埋國語，咁獨家小腳先生一步步嘅製作，希望咧小朋友會 enjoy 會開心，用一個廣東話嘅角度，然之後咧比較深入嘅去睇我和我的身體。細小朋友可唔可以睇啊？我覺得呢本書咧好值得大家收藏嘅。因為最重要咧，最後咧有一個單元咧，係提醒小朋友關於我哋自己身體隱私嘅部分，同埋咧男仔女仔嘅分別啊咁樣。咁咧成本書都可以點讀，可以用點讀筆，用廣東話同埋國語。咁今次就開箱俾大家睇下。我的身體立體翻書，所有嘅書籍咧，我哋咧都會有一個咧書頁，有一個咧點讀鑰匙 Reading Key 嘅開門碼，咁樣咧就係等大家咧進入本書嘅點讀檔。咁咧呢一本書咧，因為咧唔係完全係故事性，咁所以咧就冇點讀小卡，大家咧就可以將咧呢一個 I Read Buzz 嘅封面貼紙咧貼喺呢一度啦，可以貼喺廣東話嘅隔離啦，跟住咧就會聽到個故事噶啦，大家可以睇睇。譬如我而家點咗呢一個啦，成本書就會開始做嘢噶咯噃，跟住咧好靚啊！廣東話嘅部分咧，咁咧其實就係點一點呢一個廣東話嘅開門貼紙就 OK 㗎啦。咁咧今次咧就未有呢個廣東話嘅點讀嘅示範俾大家睇。咁點讀嘅示範咧要睇第二條片啦。不過咧呢一條片咧我就會俾大家聽一聽，率先試聽呢個廣東話嘅劇場 I Read Buzz 嘅劇場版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回味一下我哋細個咧成日聽嗰啲廣播劇故事啊，類似咁樣用廣東話做。咁今次真係咧做得好生動嘅。咁同大家一齊睇下呢本書點樣用啦。咁咧每一本書啦，我哋都會有個點讀嘅開門碼啦，點讀鑰匙 Reading Key。咁大家咧只要將支筆咧點一點，就會開始嘅啦。咁成本書咧都係中文啦，咁所以咧都會有國語，同埋如果我哋點咗呢一個點讀鑰匙 Reading Key，我哋係廣東話嘅話咧，就會成本都係廣東話點讀噶啦。咁而家可以睇一睇。用喺愛河之中共融。咁好咧，如果咧我哋想聽想聽普通話嘅故事嘅話咧，就點呢一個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到時如果係廣東話咧，點完呢一個一次，其實咧點所有呢度下面嘅貼紙咧，都會係廣東話啦。咁今次好，佢哋做咗個新嘅主題曲。咁咧就係用呢個小碗紅，咁坐住呢個巴士咧，帶領大家咧進入呢一個，係咪啊？好，咁佢咧就會帶領大家。咁呢個封面貼紙，記住大家唔好完，因為仲有後面嘅開場白故事。感受一下。點解要食嘢咧？貼俾大家睇下，入邊有呢一個配件可以攝落去用嘅，可以點讀嘅。大家記住咧，會將你從哪裏來嘅呢個貼紙咧貼落去本書嘅角落頭。咁小朋友咧睇完呢一版嘅呢個故事咧，
就會有一個咧串連晒呢度所有 concept， 串連晒所有嘢嘅劇場版故事貼咗喺呢度啦。咁你就可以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介紹咗 Ivy 嘅浣熊啦，點解會有 Ivy Bus 啦，好似一個引子咁樣進入。嗰啲巴士嗰啲零件啊，好精彩嗰啲音效啦。跟住咧，佢就會由頭播到尾噶咯噃。佢就會咧由即係頭先嗰個封面故事呢度。如果你想用國語由頭聽到尾，咁就會係咁噶啦。咁如果點咗廣東話嘅話，亦都會廣東話呢度由頭播到尾咁樣咯。睇下，係咪寶石啊？示範下俾大家睇呢個。哇，好多小蝌蚪哦！好多小蝌蚪。不是蝌蚪，而是看起來像蝌蚪的小精子。係精子。蛋黃的東西就叫做卵子。哦，他們在比賽游泳嗎？沒錯，小精子們正在努力向前游，最後只有一個能夠和卵子成功結合。點咧？呢度可以揭㗎。我好中意佢哋寫咧嗰個嘅故事咧，國語版啦係寫得好清楚，我哋用清楚去形容清楚。咁特別係咧，因為呢本書嗰陣咧，我哋收到已經好耐㗎啦，因為我哋嗰陣寫廣東話嘅稿寫咗好耐。咁當時咧 ，BB 妹仲喺我個肚仔度，咁大家見過啦。我坐住嘅時候，又喺度翻譯嗰啲中文啊嘛，又攞住啲書。咁其實當時我已經有㗎，咁所以呢一本書咧，當時咧喺我大咗肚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同我啲小朋友一齊有睇嘅，又去 prep 佢哋去俾佢睇嗰啲 ultrasound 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咧就嚟有第二個 BB 出世嘅話咧，就好適合攞去俾大 B 睇。唔好諗住咧，哇會驚佢整爛啊，或者會唔會唔明啊？其實唔會嘅，因為你已經有個好真實嘅肚仔俾佢可以聽到摸到，就係咁樣揭俾佢睇咧，佢就會知道小朋友喺入邊啦。同埋有時我哋有嗰啲咧。4D 相啦、3D 相啦、ultrasound 啦，都可以俾小朋友睇。依家示範俾大家睇咧，呢度係可以點讀㗎，全部呢啲都可以點。係咪話 BB 係咪喺個肚度開 party 啊？咁咧適合嘅幾多小朋友，幾多歲小朋友睇下。如果我同你講話細個嘅 BB， 咁咪唔好同佢講 chromosome 嗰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啲嘅 BB 咧，咁就可以再同佢講多啲點解你係男仔，點解係女仔，甚至係雙胞胎啦。我覺得呢本書係必須要收藏嘅，因為真係可以由細睇到大。我覺得嗰啲 parts 立體都 OK， 唔算好易爛。大家喺後面再睇，大家睇下。喺點解我哋會做呢個咧？我哋會覺得男仔同女仔，我和我的身體啊呢啲，其實真係要早啲同小朋友去講呢樣嘢。佢睇到㗎嘛，佢睇到爸爸媽媽，佢睇到大家去沖涼其他嘢，唔需要好避忌講一啲唔同嘅故事去話俾你聽，我哋係點樣嚟嘅。我覺得真係可以好直接，係同爸爸媽媽係相愛先至會有愛嘅結晶品。好。小朋友嘅哭聲就係第一睇住咯喎。啲群眾媽媽收到嘅時候，佢哋覺得哇好搞笑，拉呢度。跟住佢就下邊話有個小朋友咧搖搖晃晃嘅。所以當時我哋咧就係叫，因為我唔可以影呢本書啊嘛。當時咧就係 BB 妹啦，同小腳先生咧就係睇住細細妹見證住呢件事。
而家識行㗎啦，baby妹而家細妹而家已經16個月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要小朋友咧拆開呢一個貼落去，示範俾大家睇下我點讀啦。好，暫停下先。隨時你聽緊嘅時候咧，隨時想暫停可以撳呢個掣，或者咧點其他嘢就會停咗㗎咯。好啊，咁1至2歲唔識講嘢住啦，刷緊牙仔，好得意啊！熊熊，我餵你喝口湯吧。中意玩呢，角色扮演，中意玩。我是溜冰高手，很酷吧？我最愛畫畫了。我長大之後，請找出紙板上的頭髮與眉毛配件，為下面2位小朋友貼上新造型。嗱，仲有喎，你睇下，有男仔，有女仔。我要出發咯！係啦，咁就可以咧拆咗出嚟啦，攝落去呢一度啦，睇住咯喎。咁啊點讀到啦？好簡單，有字嘅地方咧，又係有字讀字啦。點空白嘅位置咧，就會有由頭讀到尾。啊，唔係喎，佢點空白嘅位置係冇嘢，冇，淨係得 background music 啫。如果你要聽劇場版，就要去劇場版故事。短短一個暑假，我就長高不少哦。最緊要叫小朋友點樣先會長得高、長得快啊！咁我覺得佢哋寫得好好啦，跟住要同小朋友講呢個。我已經不再是小女孩啦，長大啦，睇佢喊喎。呢個係，唉，佢係勁點呢一個。咁啊頭先前面嗰度咧，再點俾大家睇下先。會講嘢㗎。一起創造愛的結晶吧。嗰陣我哋錄音嘅時候咧，就唔會粒精子又講唔同嘅嘢，我哋配咗好耐，我寫咗好耐啊。係啊，跟住我覺得好好啊，呢度咧。子宮。話俾佢聽邊個打邊度。卵巢。卵子。子宮。跟住呢度。5個月。請放心，小寶貝。跟住有啲 ultrasound 嘅聲啦，跟住有台。微笑，小寶貝，今天在媽媽肚子裡做什麼？係咪啊？小寶貝，好開心。做什麼？咁啲全部都會講嘢㗎。我們是雙胞胎，我們2個人看起來很像吧？係啦，好，咁啊劇場版嗰度咧，我就唔再播俾大家聽住啦。咁我就逐版同大家一齊揭下睇下開箱嘅感覺。除咗頭先開頭嘅我哋小朋友出生啦，跟住開始就會講皮膚結構，跟住就講唔同嘅 organ 啦。咁如果咧大家聽呢個，都係要俾大家聽下先。因為咁樣一聽咧，你就會見到佢用唔同嘅 scenario、唔同嘅情景，跟住就走咗入去個身體入邊，跟住就將呢一版所有嘅 concept 就用故事嘅形式講一次。正確，其實我們全身上下都被皮膚包覆着，就像穿了一件從頭到腳的防護衣。那為什麼有些人的皮膚比較黑，有些人的比較白呢？即係嗰個膚色同埋個種族。皮膚裡的黑色素有關。我哋會有廣東話嘅，放心。皮膚就越深色。黑色素除了影響膚色，還有保護作用，能減少太陽光。哦，我撳到其他嘢添。翻翻書，我看過。小朋友們，撳到其他嘢添。一個問題，你們知道我哋試下俾大家睇睇。有皮膚嗎？臉上，你們說的都正確。呢個。其實我們全身上下都被皮膚包覆着。一陣間點落去，小朋友又係講唔同嘅。從頭到腳的防護衣。我決定咧好啲。那為什麼有些人的皮膚比較黑，有些人的比較白呢？這和皮膚裡的黑色素有關。黑色素越多，皮膚就越深色。黑色素除了影響膚色，還有保護作用，能減少太陽光對皮膚的傷害哦。跟住仲有講到咧，如果我哋浸水浸得耐係點解啊？冷氣好像開得有點。點解要搽防曬啊？你哋咪最中意玩水嘅，最中意問我點解搽曬咁樣咧？呢度就有答案啦。
呢度故事又有啦。別擔心，這叫做雞皮疙瘩。當我們感到冷或是受到驚嚇時，起雞皮。皮膚下的小肌肉會收縮，讓毛髮豎起，皮膚就形成一個個小凸起。過一陣子，它就會恢復原狀嘍。哇，原來皮膚還會這樣變化，真有趣。睇到啲指紋唔同㗎。什麼聲音？哦，好緊張哦。跟住架車咧就會入去啦。縮小了，小朋友們，我們即將進入皮膚的世界，看看裡面藏着什麼秘密。佢哋就會走咗入去個人體啲細嗰個入邊啊，就好似 Magic School Bus 咁樣啦。哇，你們看，那邊好像有什麼在向我們招手。嗨，我們是毛囊，我們就像小魔法師，負責讓毛髮長長。廣東話嘅，我哋都有呢啲嘅部分。而皮膚總共有3層喲。有3最層。外面是表皮，就像保護罩，保護我們不受傷害。中間是真皮，裡面有很多汗腺和血管，幫助調節體溫。這裡還有我們其他的毛囊朋友。最裡面的一層是皮下組織，它連接着其他器官，讓皮膚保持彈性。這樣我們就能長出各種毛髮，像是頭髮、眉毛、睫毛。我們在皮膚裡的工作。好，呢度咧就係可以咧幫小朋友貼身做嘢啦。到底你要佢爆炸頭啊？呢個顏色啊？定係要變佢長頭髮、攣頭髮？跟住呢就喺呢一度貼落去啦。薄薄的皮膚裡竟然住着這麼多的夥伴。哦，那為什麼我洗完澡或游泳後手會變得皺皺的？是因為裡面的毛囊變成老奶奶了嗎？變咗阿婆婆啊，巢咗啊！我覺得佢嗰啲配音啊，好生動，好得意。就像小海綿，會吸收很多水。好，外層的皮膚咁啊，pause 下先，咁俾大家睇一睇，因為就係想話俾大家聽佢點樣嘅好生動，好多音效咁樣啦。指紋，指紋，每根手指末端指腹上的皮膚紋路，指紋。小朋友就可以點呢度睇到啦。手掌就見到咁樣啦。手背，手背咁樣咯。倒刺就是指甲周圍翹起來的一小片皮膚。係啦，咁啊會咁樣啦。今天紫外線很強，媽媽說要做好防曬才能出門。我的皮膚看起來顏色很淺，應該是黑色素比較少的緣故。我的膚色比較深，我的皮膚裡一定。我喜歡我的膚色，我覺得很好看。係咪啊？所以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皮膚顏色、眼睛顏色，唔需要咧去比較。好，咁啊勁喎！我哋一睇呢個消化系統，咁當然嗰個 iSchool Bus 就會，唔係 iRead Bus 就會成個吞咗落去啦。當當，咁俾大家一齊睇下，睇先得唔得 ？OK。不要食到啦。食道就像一根又長又細的管子，它的任務是將食物從你的嘴巴一路帶到你的胃裡面。跟住咧，胃就像在你肚子裡的一個袋子，胃的上端與食道相連，胃的底部則連接小腸。在胃裡，食物會和胃液混合，變成一種糊糊的東西，稱為食糜。接着，這些食糜會被送到小腸裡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好 detail 嘅，咁啊見到佢入咗落下邊嘅腸道，呢度都可以點。腸道，小腸。咁啊，有時嚇，我啲小朋友咧成日話肚痛，咁咧如果你會見到呢一個直腸，跟住乙狀結腸，佢哋嗰個 shape 嘅話咧，你就會知道咧小朋友
如果可以咧轉左身佢哋嘅左邊啦，跟住攣埋個肚嘅話咧，其實會比較容易放到屁出嚟，個肚仔一鬆咗咧就唔會肚痛啦。咁呢個成日都係咁，咁所以佢哋而家已經知道。咁咧點樣可以同你 illustrate 去同人哋解釋呢件事咧？就你睇下，最好就係可以咁啦，你見到？嗰條腸係咁樣轉咗噶嘛，咁你就幫佢咯。你又轉咗屈喺個肚，屈喺個膝頭哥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咧放到屁出嚟，咁你就舒服啦。你就肚唔舒服啊嘛，係咪？望住呢度，一係咧個胃唔舒服，你就只睇下係近心嘅位置多啲，定係下邊近肚臍嘅位置多啲。嗱，呢個係我哋屋企會咁樣同佢哋講咯。咁啊呢度多啲，咁如果呢度多啲嘅話，邊度唔舒服咧？咁啊有時媽媽咧就會摸啦。我以前做嗰行啊嘛，摸咁到底呢條腸有冇脹？有時咧其實你係摸到啲腸，譬如呢啲位置好脹好實啊咁樣，咁可能佢哋就便秘啦。我飲唔夠水係咪啊？或者類似嗰啲嘢，咁所以佢哋就會知道啊，胃咧嗱，首先我哋牙齒咬完之後啦，呢啲全部廣東話都會有噶啦。牙齒咀嚼咬完之後啦，然後咧口水入邊又係有 enzyme 啦，然後有嗰啲唔同嘅酶去分解蛋白質、澱粉質、唾液呢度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有唔同嘅同埋牙齒，你又可以同佢哋去科學館嘅時候咧，睇下到底人嘅牙齒點解有犬齒，有啲咩入邊 omnivores， 即係雜食嘅動物就會有尖嘅，有磨嘅；草食嘅 herbivores 同埋 omnivores 同埋carnivores， 佢哋啲牙唔同嘅喎，咁呢啲就可以同佢睇啦。跟住就落到嚟呢一度咬完之後，咀嚼咗之後咧，過咗去食到。跟住喺呢個胃度，其實胃咧都有 physical 嘅一個 digestion，佢有蠕動咧，去揀下啲食物嘅喎。跟住之後就落到去小腸，跟住落到去大腸。咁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 enzyme， 唔同嘅 absorption 或者 digestion， 佢哋咧消化同埋吸收嘅工作。咁咧就會喺呢一個iRead Bus 同埋喺我哋嘅廣東話音檔嗰度就會完全聽到㗎啦。大腸當小腸無法消化的食物殘渣被送到大腸時，大腸吸收這些殘渣中的水分，所以呢啲書咧我係冇辦法抵抗。變成糞便。當糞便累積到一定程度，大腸就會有廣東話，就放心，大家點到嘅時候就會係廣東話噶啦，即係會有廣東話嘅部分啦。大腸會排出一些氣體，放屁啊！好啦，我中意呢度。大家有冇見到啊？氣管同埋食道其實咧，叫佢哋講嘢要叫佢哋食嘢嘅時候唔好講嘢，就係因為其實咧嗰個 epiglottis 嗰個位咧，其實佢冚唔晒㗎。如果你係咁講，跟住咧你又係咁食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啃親㗎。呢本書就會集合咗好多，即係雖然會講呢啲人體嘅嘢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咧一味淨係會得嘅結構啊，好悶啊，同你講點樣消化點樣消化。最緊要咧就係答到好多小朋友嘅10萬個為什麼日常生活咧，佢哋會想問到嘅嘢。咁今次好好啦，有廣東話同埋國語嘅支氣管。好，咁呼吸呢度咧，不如咧俾住廣東話嘅音檔，大家聽下先。呢個肺有啲媽媽收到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哇，好驚訝啊！因為咧，原來佢真係好立體咁樣咧，可以做到嗱嗰個diaphragm 啦，個 diaphragm dome shape， 然後入邊呼咗氣，跟住 diaphragm 放鬆咁樣，係咪啊？好，俾大家聽下先。好攰啊！點解咁難嘅？呼吸。嗰邊有個大哥哥喺度吹氣球啊！咁呢個就係呼吸。佢好犀利，點樣去切入？輕輕鬆鬆就將氣球吹起啦！我都好想吹個超大嘅氣球啊！可唔可以教我啊？咁樣同每個人嘅肺活量有關係㗎。嚟啦，跟住我進入呼吸系統，一探究竟啦！我真係太興奮啦！知唔知我做咗好耐㗎啦？呢個製作要寫啦、錄啦，細細嘅鼻毛同埋黏膜加可以 effect 幫助啦。過濾空氣中嘅灰塵同埋細菌，保護我哋嘅肺部。不過喺有必要嘅時候，都係要戴翻口罩，咁樣可以防止細菌從氣管進入身體，保護自己，亦都保護他人。咁講，氣管就係一條長長嘅隧道，同啱啱嘅食道好似喎。氣管同埋食道靠得好近，所以有
有時候如果我哋食嘢唔專心，又或者係一邊食一邊講嘢，食物好可能會入錯管道，就會近親啦，咁係好危險㗎。好危險㗎！食飯嘅時候，我哋會乖乖坐好，專心食飯。哇！你哋睇呢度有座海綿城堡啊！所以我覺得細嘅小朋友都會聽得明，唔使擔心。呢個係肺啊，肺就好似海綿城堡。海綿。當我哋吸氣嘅時候，空氣就會透過氣管進入肺部，再進入無數好似提子串一樣咁嘅肺泡啦。肺泡係做咩嘅呢？肺泡就好似小氣球，負責進行氧氣同埋二氧化碳嘅交換。因為英文嘅書好多啦，大家一定坊間太多啦。咁啊，中文甚至係廣東話嘅部分，咁就會好少好少。咁就好希望好認真，好用好多嘅時間，好好地做一份嘅廣東話製作。梗係唔會啦，我哋嘅肺會自動調節呼吸，當吸滿咗空氣就會提醒我哋係時候呼氣啦。冇錯，我哋唔係個腦袋控制佢，即係可以控制啦，可能可以 volunteer 嘅控制啦，當然亦都係 involuntary 嘅一個呼吸活動。真巴士。我哋就快飛出去啦！弊啦，睇嚟我哋嘅主人喺度咳嗽啊！我哋一定要快啲捉實先。哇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係嘴巴，我哋啱啱差啲俾咳嗽打出體外啊！咳嗽係身體嘅一種保護機制，可以將呼吸道入面嘅異物或者係黏液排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劇場版係再多少少多過呢度睇到嘅嘢少少，我會覺得有啲位置我哋連貫啲，小朋友會明白多啲，我就會加落去。哦，咁隨地吐痰係唔係咁好咧？係啊，正確嘅做法咧就係將痰吐喺紙巾入面，然後掉入垃圾桶啦。千祈唔可以隨意吐喺地上面㗎，唔單止冇禮貌，仲會傳播細菌同埋病毒，對他人同埋環境都唔好㗎。我哋嘅巴士都因為啱啱嘅咳嗽震動需要檢查一下，大家而家落車喐下個身體先啦。我哋特登寫到好似迪士尼咁。即係要去攞蜜糖啦，跟住你個蜜糖罐打瀉咗啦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即係大家聽到呢一個，哎呀，我好感慨啊！呢個好嘔心瀝血嘅，即係做咗好耐，寫咗好耐，不斷咁樣中文英文，亦都要俾醫生們去校對，好多謝啲朋友們，好幫忙啦！知道呢個係我嘅熱誠或者我嘅夢想啦，去做多啲呢啲書啦。咁所以佢哋個個都好幫忙。咁係啊，終於俾到大家聽到呢個劇場版，哎呀，我有啲感觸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，係啦，係啊，我覺得好開心啊。繼續介紹俾大家睇下先。搞到我突然間好感慨。好，咁啊，去到希望大家真係期待，因為你諗下，我哋有開場白啦，再有10個單元嘅故事。所以每一個故事咧，差唔多都要5-6分鐘咁樣，所以中間嘅剪輯製作係好認真嘅，真係用咗好用心去做嘅。咁啊，跟住就希望小朋友真係好希望小朋友，就算細個啦、大個啦，大家你哋收到嘅時候、聽到嘅時候咧，俾翻多啲回饋我哋，話俾我哋聽下佢中唔中意啊？邊啲地方佢聽唔聽得明啊？或者佢點樣記得啊？因為用廣東話，或者因為用一啲嘅比喻嘅方式，或者因為係日常生活嘅例子，所以佢哋就會好明白啊！呢啲希望大家話我聽下。咁因為即係我自己好熱愛啦，我好中意 Hillby 啦。咁但係要將呢一樣嘢帶到俾小朋友有趣學習，就唔係學校一定要學識嘅嘢。互動立體翻翻書，心臟有心臟係咪？心臟。咁咧呢度咧，因為咧佢就冇再拆開，因為佢畫咧，佢前後嗰個 atrium 啊、ventricle 啊嗰啲位咧，同埋嗰啲 ligament 啊、嗰啲 valve 咧，佢冇畫得好。嗱，你諗下，呢度係2條嘅，呢個係3，呢個所謂2尖瓣同埋3尖瓣，大家見到啦。同埋咧教小朋友呢一個係呢度，因為呢度都拆唔到啦。
佢冇拆得嗰4格啊。呢度咧雖然我望到係右邊啦，但其實個人係咁樣噶嘛，咁所以可以解釋俾小朋友聽。其實呢邊就係左心、右心、左心房，跟住左心室 atrium、left atrium、left ventricle， 咁所以就係左心房、左心室、右心房、右心室，咁啲血就咁樣去，先去跟住去到靜脈嗰度，唔係呢邊嘅靜脈血入咗嚟，落到嚟，咁樣之後就去到 vena cava 咁就上，跟住之後咧呢度就會最大嘅 left ventricle 一砰就會去 aorta 呢度3支泵就全個人啦咁樣。咁啊呢啲係俾大嘅小朋友啦，咁細小朋友就啲知道呢個係心咯。咁同埋你嗰個平時心嘅立揼咧，就係啲 valve 嗰度嚟㗎啦，就係嗰啲血啊嗰啲咁。咁呢度就會用比喻嘅方式啦，用唔同嘅方式啦，跑步啦。加油！就快到終點啦！因為小朋友一定會知道自己一 exercise 嘅時候，佢哋個心會跳得好快啦。冇錯。好，咁呢度咧亦都係第二個亮點可愛嘅地方。咁就係咧話俾小朋友聽咧，個血型係乜嘢？不如聽。頭先見唔見到啊？我其實就咁點個貼紙就點到㗎啦，唔需要一定要點翻個封面貼紙㗎。封面貼紙咧係由頭播到尾。好啊，嚟吧！嚟跑步。呢度係講輸血啊，咁所以咧佢哋就會譬如你對咗呢個啦，你 A 型嘅血，你要輸咩血啊？你怎麼跑得這麼快？咁咧就可以攝落去。好嗎？看起來跑得很賣力呢。我單手就好難攝啦。我們剛跑完步，感覺心臟又跳出來了。我單手好難攝，我梗係整難。這是正常的，因為心臟正在努力工作，把血液更快地提供你們運動所需的能量，所以你會感覺心跳加速。那心臟能一直這麼快地跳嗎？如果可以，我們就有用不完的能量了。心臟可不能一直超負荷運轉哦。通常醫生會用聽診器檢查你的心跳，心跳在正常範圍內才是健康的。心跳是怎麼跳的呀？像我們在玩彈跳床一樣嗎？不，正好工程已經檢查完成，大家快上車，我們一起。頭先嗰架車檢查完成，係咪 A B 對 A B？太好了，出發吧！好，到底全身嘅血噴一下要幾耐咧？歡迎來到心臟的世界。究竟一個人有幾多血啊？有幾多 liter 嘅血啊？之間大小和你的拳頭差跟住不多。仲有唔同嘅血細胞。強力的幫補。跟住咧喺個劇場版入邊咧，唔同嘅血細胞都有唔同嘅對白，跟住有唔同嘅角色，跟住佢哋有分，即係我哋錄嘅時候都好得意啊！即係佢哋嘅聲音係點嘅咧？你哋覺得佢個形象係點嘅咧？這些是血管，包括動脈和靜脈。咁叫小朋友咧睇呢個時候，叫小朋友咁樣睇，你就會見到自己啲靜脈㗎啦。靜脈係佢即係好近個皮啲㗎呢度，抽血啦，同埋脈搏啦呢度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呢度都會可以抽到血打針啦，都可以㗎。呢啲就係我哋嘅 vein 啦，靜脈。每日都有講 risk factor 啦，即係嗰個因子，到底你係 A positive、B positive，所以其實就算 AB 同 AB 都唔係一定 definite 你可以過㗎，其實仲要再加埋 risk factor。好好，我覺得而家生完 BB 咧，其實啲 BB 嗰個血型咧，佢有寫落去個 discharge summary 嗰度喎，以前冇嘅喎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唔再將好詳細嘅再同大家一齊睇啦。咁我都示範咗俾大家點樣同即點樣教小朋友啦，或者點樣可以同小朋友去睇啦。好得意㗎，全部都可以點㗎。不過就你睇下，如果你冇咗個骨頭，就會好似個氣球咁噶啦。我哋個喐動其實面部有好多肌肉啦，
可以 refer 喺呢度啦。其實好多肌肉。好啦，嗱，我唔因為會好長啊條片，我就等大家收到嘅時候咧，再慢慢探索啦。咁呢個大隻佬嘅部分咧就係呢度，大隻佬嘅部分呢度兩邊。咁啊，之後都會講我哋嘅大腦啦，會有我哋嘅情緒啦，冇錯。最緊要其實係想，即係頭先嗰個 reflex 啊，譬如奶啦，人見到掉啲嘢落你隻眼度，你會眨眼啦，你會痛會縮啦，跟住係 condition 同 uncondition。瞓覺即係呢度就講 autonomic 啊，嗰啲 parasympathetic 啊嗰啲，跟住有 senses。耳仔點解唔好撩耳啊？係咪好重要啊？呢啲同細路仔一齊。嗱，呢度咁樣一撳就會彈出嚟咁樣嘅。係啊，一撳就會彈出嚟。呢度個骨啊，因為你個聲音，然後佢傳遞去。呢一個就係人體入邊最細嗰個骨頭啦。咁大家同小朋友睇嘅時候就可以俾佢睇到啦。咁啊係反轉噶啦，你望到嘅嘢最後去到後邊我隻眼睛嗰度係反轉噶啦。好，呢個觸覺呢度就可以摸下鞋啦、滑啦。我最緊要同大家睇呢一度啊，保護我的身體。睇下。咁啊，叫小朋友咧，幫佢着翻件衫。邊度係叫小朋友指，一定要叫佢指俾你睇，好明確。細細個都要開始噶啦。邊度係你隱私嘅部分？邊度係 private part？ 唔可以俾別人掂，唔可以俾別人見到。同埋點解要沖涼乾淨啊？點解唔可以？邊個要坐喺度？邊個企喺度？跟住仲有啦，好衰，有啲人會同你講，呢個係我哋嘅秘密嚟㗎，唔好話俾人聽啊！你話俾佢聽，呢個世界冇秘密，爸爸媽媽你話俾我哋聽，唔好幫壞人守秘密，唔使同佢玩。好激動啊！我而家呢個好重要啊，因為我有兩個女啦，同埋小朋友好細個，都係好擔心嘅。即係男廁、女廁，private part， 唔準俾人睇，唔準俾人見，唔準俾人摸，人哋都唔可以俾你睇。人哋俾你睇嘅時候，你都要唔要 no， 一定要尊重我嘅決定。我要尊重我嘅身體，我對我嘅身體係有自己嘅決定權嘅。我唔中意 no， 一定要同佢講。差異就在我們的生殖器官，這些都是你們珍貴的寶貝，要好好保護。係寶貝啊！那要怎麼保護呢？因為你暫時大概要生 BB。除了每天洗澡，保持身體乾淨之外，最重要的是，這些隱私部位不可以讓別人隨意觀看或觸碰。其實咧就可以咁樣想要觸碰你的隱私部位，一定要勇敢地說不，並告訴信任的大人。其實可以咁樣。亦都可以，好好保護自己。艾薇頓即將抵達終點了，你們今天玩得開心嗎？就係咁啦，開心。希望大家同我一樣都咁中意呢一本書，特別係我哋嘅好努力嘅廣東話劇場。咁今次係一個好新嘅嘗試。用咗好多人力物力，打咗好多人情牌，希望大家真係俾翻多啲回饋我哋，真係中意嘅或者可以推介俾身邊嘅朋友。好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小覺先生一步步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有咁多嘅廣東話系列。你睇下，已經出到第19個貼紙啦，然後之前嘅唐詩系列都
唔使貼紙啦，係咪？個唐詩系列就有額外嘅貼紙啦，又有香港音樂繪本系列啦，有搖擺九九乘法嘅乘數表啦，九九乘法嘅歌，跟住仲有香港主題海報，香港嘅交通。咁其實將香港好多嘅聲音擺咗落去，叮叮聲總之我哋生活入邊嘅聲音聽到嘅都擺咗落去。希望大家都一直可以支持我哋小腳先生一步步。希望咧下年度可以做更多嘅好可愛又有趣，又可以叫小朋友咧聽住廣東話去學習嘅廣東話教材。真係好衷心，好衷心，多謝大家今日睇我哋嘅影片，同埋一直支持我哋。多謝晒大家，thank you 啊！